好 ，Tommy，我哋今日去做啲咩咧？我哋去玩布偶。玩布偶咧，個個都會玩，但係今集咧有啲唔同嘅，就係我哋會學呢個布偶腹語啊。咁我哋事不宜遲。布偶腹語已經有成3000幾年嘅歷史，相傳起源於古埃及，主要應用喺封建嘅祭祀活動。不過今時今日，腹語已經逐漸擺脫神秘色彩，發展成為一種表演藝術。呢個咪就係香蕉王子啊？呢碌嘢。應該係啊，我叫一叫佢先，起身啦！誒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咪就係朱古力王子啊？冇錯。冇見啊！好熱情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香蕉王子 Mr. Banana。咁咧，我係一個布偶腹語師咧，從事咗呢個嘢已經係有10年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係識呢個魔術啦，同埋呢個扭氣球啊，不斷咧帶開心咧俾全世界嘅人啦。呢個就係朱古力啊！你哋好啊！呢個係我 uncle。你哋好啊！我就係朱古力啊！你已經表演緊呢個腹語啦。我突然間咧都想咩？當啊！王子由你今日係學腹語啊？你想學腹語啊？冇錯。因為唱歌都用單田發聲噶嘛，咁就呢一度我係谷佢上去，谷佢上去。之後咧，係啊，我哋有時講啲簡單嘅嘢好唔好啊？好啊 ，OK 好啊，呢個好係好。我學緊咯。我有弱智，我唔使你要深呼吸，吸咗啖氣先。咁平時我冇吸啖氣，咪你吸咗啖氣先。你啱啊，應該會做到個口型。你就唔係呢一啖氣係啱嘅，你要用呢一啖氣嚟講OK，跟住三埋我哋一齊。好。講唔到。你咪啲咁病嗰啲啊？我哋去唔到廁所啊！腹語咧，其實咧就係咧，我哋腹語師咧，利用咧我哋肚裏邊嘅氣噴出嚟嘅聲音咧，可以咧閂埋個口唔講嘢咁樣咧，都令到咧布偶咧會講嘢有生命，造成嘅一種表演藝術嚟嘅喎。咁我哋兩個咧可以對答啦，講笑話啦，等觀眾咧喺個台裏邊咧感受到兩個人喺度傾偈咁嘅感覺啊！起身啊，哥啊，唔好瞓啊！我 uncle 嚟嘅呢個。起身。你裏邊咧佢咧係有個咁樣嘅攞住邊啊？邊度啊？呢度係聽嗰度。哇！做咩？你講得咁快，做咩好味？了解。你摸下先，你了解阿哥頓㗎，睇下裏邊係點樣㗎？識得啦，你冇事啊嘛？咁我想問咧，其實點解會有呢啲公仔啊？腹語術就係因為你令到一個物件可以講嘢啊嘛，咁布偶會講嘢就係最童話式㗎啦。咁做到你嘅布偶公仔，佢有冇話又要啲咩條件？即係首先可能佢要靚仔少少，所以即係呢個係唔得啦。咁靚仔係最主要嘅原則咧，仲有咧眼睛都好重要嘅。你見到呢個眼大大咧，咁咧佢有神咧咁樣望住啲觀眾嘅時候咧，你咁個感覺咧就係有生命多少少啊。其次咧，個口要夠大啦，擘大口睇下先嚇，呢個 O K，呢個 O K 嘅，呢個個口夠大。好大。大口咧係好緊要，因為咧擘大口收埋口咧嗰個動作夠大咧，亦都可以令到觀眾咧覺得佢咧個生命力係多啲嘅喎。係啊，我有生命㗎。同埋佢嘅 pat pat 係咪要大啲？因為好不安啊！有冇咁樣？喂，嗱呢個唔好破壞小朋友夢啊！好可憐啊！你哋今日嚟到搞到佢哋好可憐。我哋平時就係咁樣玩啲公仔。你啫，第一個布偶係邊一個咧？第一個布偶係 Orange 仔橙啊！係啊，因為嗰時我又有啲唔開心嘅，覺得朋友唔係成日得閒噶嘛，咁點解咯？隻寵物頭嚟傾偈，你一樣隻死物頭嚟傾偈，佢都係有生命㗎。已經俾緊生命。真係有生命，你話有咪有咯？腹語師咧最重要咧係要賜予呢個布偶一個生命嘅。咁有生命嘅時候咧，先有靈魂咧，你先確信到咧佢係真正一個係喺呢個現實上面出現嘅嘢。如果你唔做呢樣嘢嘅話咧，平時嘅觀眾咧都唔會相信佢係有生命嘅。咁你需要不斷去同佢傾偈啊，講笑啊，平時同佢一齊玩啊，咁呢個先係我哋腹語師應該做嘅事咧，令到佢有生命呢樣嘢。香蕉王子，我想問你有咩表演先？我冇咩表演啊，不如叫佢表演好唔好啊？好，我表演啦！呢就好波，係好波。咁你想點啊？我咧就變走佢啊！點變走佢啊？食咗佢！哇！咁你打開口咁咪又係有個波喺度咯。打開口，即係冇啦。跟住就變咗兩個波啦！Omi 你好似好唔開心喎。你突然，我唔知俾咩反應好。係啊，睇住喎。嗱呢度咧有4隻啤牌啦。嗱呢個係象徵住咧呢個 orange 嘅啤牌，你睇住佢。係7嚟㗎，係啊。4條七。撈勻佢，撈勻佢，撈勻佢都係4條七。撈勻佢，撈勻佢，撈勻佢。好啦，咁嗱呢度啦，就4隻七啦。嗱見到係先。好啦，咁你隨便指一隻，指住得啦，指住呢隻。好，大家鏡頭見唔見到呢隻？呢個係紅心七啊。咁 orange 咧睇唔到。係啊。咁我 orange 咧睇唔到。紅心七。好啦，而家咧你幫我洗勻佢啦，我哋睇下。佢先。好。好。
搞掂咯喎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唔知係邊隻牌噶嘛，咁我哋交俾你咯。深色。睇住，係咯，等我睇下先。我知道啦，頭先你話紅心七啊，一定唔係啦。犀利犀利犀利。我應該覺得係仲有3隻喎，邊隻係啊？我覺得啊，呢隻都唔係，唔係呢隻。直覺都幾準。我覺得應該係呢隻啦。哇！哇！我覺得你可以參加全美一丁啦已經。學習腹語裏邊最困難嘅地方有2個啦。第一就係你一定要同佢保持一個良好嘅關係咧，成日都要同佢傾偈咧。第二咧就係、其實我哋要練聲咧，都係要需要好長嘅時間學習嘅。咁我開始練嘅時候咧，大概練咗3個月度咧，先至可以開始咧有一個可以純熟嘅發音。半年多少少嘅時候咧，先至可以咧真係合埋口咧，都冇人會發覺到我發聲咁嘅樣。有咩技巧咧？首先你佢啲筋都幾軟嘅喎，都鬆嗰啲。唔係好似乾糧咁係好，因為我同佢 friend 咗先啦。哦，即係鞋好食。每次繼續先。O K 嘅好，唔係咁樣就係可以培養下感情先啦。係。你啊，公園想要啲聖誕禮物啊！咁曳一定冇禮物。佢係抹自己喺口度口度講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真係咧認真去學下點樣樣發聲喎。好。誒，一下先啊！嚟。哇！你個動作有啲啊，遮住你。Umi 都唔怕你拍乜嘢啫，哎呀！我個樣做呢個動作會比較。嗱呢個你唔好對住我做咪得咯，你對住 cam 做啊嗱，對住觀眾做，望住個 cam 啊！你都冷靜下先。嚟3、2、1。哇！咁你用個脷咧去推啲氣出嚟。Umi 好掂喎。呢個環節俾交翻你。你咁樣讚我咁好難出街。嚟啊！佢個脷嘅功夫係幾好嘅。你揼翻個脷出嚟先。點解咧？小朋友都識做啦。出嚟啊！小朋友都識做啦嘛，呢個學卷嚟嘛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復原，我哋唔會喺你面前咁樣噶嘛，你係合埋口裏邊咧做頭先嘅動作。好啦，你就配合你嗰個脷，配合你嗰個脷咧出個音咧，你就可以發聲。都要捲住條脷喺入邊，少少。唔係，頭先我哋咪講咗乜出氣嘅。係。專業。哦，即係號條脷喺入邊號條脷咁樣。哦。講到啦。我想問咧，如果屋企冇呢啲公仔咧，咁可以點做啊？好簡單啫，你而家望向下邊，唔係嗰個下邊，係腳下邊呢度有對襪嘅，係咪先？係。我教你用隻襪咧嚟整一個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而家即刻去啦，高！好，而家嚟到呢個咧，布偶製作教室啦。我哋材料有呢個繩啦、舊襪啦。係呢個咧？舊襪係啊，呢個係 Omi 着過㗎。之後就味啦，係。真係唔係啊？係呢隻就我嘅，係啊。聞下先，唔使比較下邊隻好啲。有時啲人唔使聞都睇有膠紙啦，就係仲有呢個雙面膠紙啦，係啊，仲有呢個眼珠仔啦，呢個牌都冇錯。好，第一步咧，首先咧，我哋又攞嚟整啲牌先啦。咁我哋是但攞幾隻咁樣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擺佢台面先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攞膠紙咧黐埋佢。雙面都要黐嘅。係啦，點樣黐晒？咁我頭先咧，我哋會模仿頭先我哋公仔嗰個講嗰個動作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見到呢一度，會有個弧形嘅。咁我哋用鉸剪咧就剪咗個弧形佢。嚇！但我啲手指突晒出去咯。咁你咪剪埋啲手指咯。咁啊剪咗個弧形佢得啦。咁樣差唔多啦。有咁短嘅。正常嘅。有啲人係短，有啲人係邊個 pair 牌啊？剪咗一忽就可以做個嘴啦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揀隻襪先。好，咁我哋反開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個雙面膠紙咧黐落去頭先我 pair 牌度。雙面膠紙黐咗邊，歪晒先。點解可以黐到咁？我真係唔明。咁大位。喂，見過。出到嚟嘅效果係會靚嘅，我相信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搣咗佢啦。我連啲雙面膠紙都有啲真實。成功第一張、第二張，等多我半個鐘啊！唉，唔好等佢啦。OK，咁我哋將個膠紙嗰邊咧就黐喺呢度，即係唔等喎。膠紙嗰邊就黐落去將埋呢度，最後最尾嗰個位，好，跟住黐另一邊，你仲見到咩？完成咗嘅時候係咁樣樣嘅，反翻過去咧，會咁就有個嘴啦。好醜都先有個嘴係咪啊？既然都醜化咗，不如陣間整啲異形啊咁我。有冇多啲工具啊？你中意咩工具啊？就呢個啦，就呢個好啊。同咩啫？大家咁驚嘅？佢依家完全同呢個福語公仔係完全係唔同咗啦，依家係第二啲嘢嚟嘅。都係異形。唔係咁，佢都整緊嘅。佢都整緊嘅。今日條蛇喺度咯嚇。好核突啊！結果今日我整咗一條叫做天水圍佐天腳獸嘅公仔啦。因為咧佢係有呢個 Omi 嘅顏色啦，即係哥頓嘅造型啦，同埋我嘅黃色頭髮喺裏邊嘅三合一。我嘅造型喺邊度？你嘅造型喺呢個眼度。OK，係啊。OK。我整咗 Gordon 出嚟，因為佢啲頭髮係咁嘅。
呆咗，打到嚟。點？喂，你哋好啊！早晨啊，喂，好驚啊！你中唔中意食香蕉啊？你中唔中意食香蕉啊？我中意食啊！我中意食啊！我會跟住你講嘢喎。我跟我講嘢啊！我跟我講嘢啊！我都發現到你。你有咩好湯水介紹啊？好難啊！點樣啊？我係聖誕老人啊！我哋可唔可以握手啊？同你 Hello， 可唔可以同你握手啊？大家開心喎！佢係走咗啦。你好乖啊！我哋繼續去玩，先後見。啊，繼續玩，轉頭見啦，嗰陣 Go！